嗱，好咯喎，咁跟住嚟嘅咯喎，睇下用咩招數咯喎，得唔得？嗱，睇下咯喎，好，題目嚟咯喎，咁你記得呢一條係咩嚟㗎？係 transmission grading 嘅公式 d sin theta 等於於 n 乘 lambda， 第幾個嘅咩啊 bright fringe 見到未？大家咁個當時嗰個波長係幾多？D 係指咩啊 ？slit 與 slit 之間嘅距離，記唔記得 sin theta？呢一個楊氏呢個咧就唔同啦 ，Young's slit experiment 呢個咧就係指 fringe 同 fringe 之間嘅距離。呢個講 fringe 嘅 bright fringe 同埋 bright fringe 距離。呢個一樣講波長。呢個 D 係咩嚟㗎？就係指你個screen 熒光幕同埋個咩啊double slit 嗰個距離啱啊，大啲嘅距離，知呢一個啦，大啲嘅距離。咁所以咧你要知下呢樣嘢，即係大啲嘅距離，明唔明白咩嘛？呢個楊氏嘅。咁 A 呢個咧 A 係咩嚟㗎？兩個 slit 距離，記得嗎？呢個楊氏嘅，清楚未？嗱，一定要記到喎，即係翻記翻呢兩樣嘢先好啦，做嘢啦。開始，佢有個學生 direct the red laser， 我哋要記得 red laser 紅色嘅，佢嘅 lambda 係勁啲嘅，綠色冇咁勁嘅。wavelength 睇下啦，咁個 wavelength 630 nm 話都好細喎，係咪？大家知道咧，呢個要陣間揾翻嗰個，似乎呢個納米嚟嘅喎，納米嘅距離嚟㗎。係10嘅咩啊？負9次方啊！你要揾翻嘅呢個納米嚟，即係10嘅負9次方。嗱，呢啲單位你要知下嘅，明唔明白 ？OK， 我哋 plain transmission grading 好啦，個 pattern 咧而家投射落個 screen 度啦。咁佢問你啦，係距離啊個 grading 由個 grading 去到個 screen 嘅距離係闊度幾多啊？1m 嗱，注意一下啦。係咪題目好清楚啊？1m， 而呢間咧我哋記得 the distance between second are an ordered fringe 係72 cm， 即係咩意思咧？由你嘅 central 計起，距離嘅 second order 嘅 fringes 係72 cm。嗱，我好希望你明白咩叫做 second fringe， 係由呢度至呢度嘅第二個，同呢度同呢個第二個，即係呢一度。咁啊叫做 second order fringe， 係咁樣計起喎，唔係由呢個計呢一個喎，即係佢問法你時間要小心啲喎，明唔明白？如果佢有 from center to the second 嘅話咧，嗱 from center 或者 central to second 咧就計呢一段係呢一段嘅72。但係佢問緊呢個係 second order， 凡係 second order 嗰啲咁嘅 fringe 攞出嚟啊 ，second order 咁嘅 fringe 攞出嚟，佢嘅 distance 就呢個72啦。記得啊，唔同單位嘅有 m 有 cm 有納米啊，係咪？咁你一律同佢變翻上 m 嘅咯喎，唔係做唔到嘅咯喎。公式嗱，俾我咯，第一佢問你嘅 angular position second order fringe， 即係咁樣拉埋嚟之後啦。我哋可以計呢一嚿或者計呢個都冇所謂咯，清楚未？計 second order， 清楚未？咁好簡單用嗱，我唔知你識唔識數字嘅基本理念啦。直角三角形呢個係分子，呢個係分母啦。分子呢個位咯，係咪 tangent 喎用？你識唔識啊？識唔識呢啲嘅直角三角形度數 tangent theta？ 分子係對住嘅，分母係呢一個咯。分子呢個36 cm 唔得，要變成 m 0.36 m。好啦，咁啊第一個咯喎，咁我哋要嗰條式出嚟啦，呢度啦，計基本嘢得嘅，呢個用好基本計得㗎啦。tangent theta 呢一段0.36 m， 見唔見到？識啦嘛？識啦嘛？好啦，到呢一條1m 嗱，咁你又喺玩撳機啦。然之後咧，睇下 theta 幾多啦？我幫你撳一撳，撳出嚟咧係19.8度。嗱，咁呢個咧就成功咗啦，計咗第一個嘅問題啦，就係 angular position second order fringe。嗱，你要知佢點問喎？嗱，我提醒你啊，唔好麻煩噶。第二個咧，佢問你嘅 grading spacing。嗱 ，grading spacing 係咩咧？係指我咪講過嘅，我哋咪有每一個 grading 大概有有600條嘅咁上下噶嘛，啱唔啱啊？
大約啦，係嘛？大約600條咁上下個 grading，咁即係每一條 grading 同 grading 之間嘅 space 相差幾多啊嘛？grading space 係解嘅呢樣嘢啊嘛，即係似唔似我哋個陽線咧？一 slit 兩個 slit 嘅距離啊嘛。不過今次我哋咧，如果係 grading spacing 計嗰個咧，即係計呢一度咧，計呢一度啊嘛，見唔見到啊？計呢一度啊嘛，係用 D 表示，唔係用 A 噶嘛。你記唔記得啊？如果嗰個陽視嗰個咧 yarn slit 咧用 A 噶嘛，你記唔記得啊？哎叻女啦，呢個用 D 噶嘛。好，公式咁咪嚟噶咯喎。公式咩嚟㗎？D sin theta and lambda 見唔見到啊？咁你係計到呢一個 D 字㗎啦 ，grading spacing 啊。好啦 theta 幾多啊？19.8啦，寫咯 D 乘 sin 19.8度咯。第幾個啊？佢講明係第二個啊嘛，啱唔啱啊？第二個啊嘛，嗱呢個先難喎，呢個 lambda 俾咩你㗎？你望下呢個搞笑喎，630納米，即係咩意思咧？唔係倍大嘅，縮細嘅，好微細嘅，咁你要乘上咩咧？你要轉㗎，630乘上呢個納米咧係變翻米咯喎，哇超細啊，10嘅負9次方，0.0000咁樣喎。明唔明白？嗱，咁結果咧，你撳機啦。嗱，呢啲基本數學嚟㗎啦，我唔幫你計㗎啦。你撳機除翻 sin 19.8度，你撳出嚟呢個咧係3.72乘10嘅負6次方，係負6次方啊，超細啊，係咪啊？見唔見到啊？即係兩個嘅咩啊？兩個之間嘅所指嘅 slit 嘅距離咧，呢個係 D 字，勁超細啊！明白未？好啦，第三個。佢問你個 highest order feature observe，我哋能夠最高可以見到第幾個咁嘅所謂叫做 feature？咁第幾個嘅 feature 咁即暗示啲乜嘢嘢咧？嗱，呢個高手啦，好簡單嘅啫。佢嘅原理就冇㗎。頭先呢條係公式嚟㗎嘛？見唔見到呢個公式啊？見到，好簡單啫，係咪啊？咁我想問。最大呢個數字寫幾多？呢個最大寫幾多？最勁啊！寫到幾多？計到幾多？咁我認為咧，你呢個位置咧係咁嘅理解㗎。如果真係最勁嘅話咧，好簡單嘅啫。呢個嗱，咁呢個角度咧咁啦，即是話咧，究竟我一路拉呢度，一路拉到幾高？望到呢個。咁嘅第幾個 feature 係嘛？呢個係咪可以咁理解啊？係可以啊！嗱，我想問你，如果真係咁嘅，我知你角度要最大啦，最大去到咩啊？最大去到咩啊？接近90度咯。你諗下咪嗱？呢度你望下嗱，你試下咯喎。嗱，呢度拉大啲，係咪呢度呢個角度係咪勁啲啊？見唔見到？呢個首先到40度，可能30度，再拉勁啲，60度，再勁啲。乜嘢一路拉到好勁？假設而家未去到90度啊，90度直線啦，喺呢度啦，係咪先？呢度就平衡噶啦。去到89度，咁你咪睇下你去到個 feature 去到第幾位咯？即係差唔多你去到90度，好接近90度㗎，得唔得啊？好接近㗎啦，可能89.99999咁樣㗎咯噃，明唔明白？咁結果如果係真係咁樣嘅理念嘅話咧，咁我就攞翻條公式，你都可以計到㗎咯喎。E sin theta 等於 n lambda 先，啱唔啱啊？好啦，咁個 n 係咩啊？第幾位啊？睇下第幾個 feature 喎 ，lambda 呢個咧 over d sin theta， 呢個可唔可以咁理解啊？誒唔係，對唔住，再收啲。呢個 n 啊，對唔住，n 呢個 lambda 搬過嚟 ，n 等於呢個 lambda 搬落下邊 d sin theta lambda， 見唔見到？啱唔啱啊？嗱，如果係嘅話咧，應該呢個係89點幾度，係咪89點幾度啊？係啊。咁如果呢個好接近90度嘅話咧，好完美嘅90度咧，呢個講基本上係1，但係唔可能係1嘅，所以呢一個走出嚟計出嚟嘅答案咧，唔可能係1乘 d over lambda 嘅，但係好接近。呢個答案咧一定係細過 d 乘 sin 90度除 lambda， 一定細過㗎。因為我講過呢個係89啊，89點幾啊嘛，8.9999999係咪啱唔啱啊？如果呢個係 sin 90度咧，
就係1啦。所以呢個答案一定係細過，絕對細過，或者好接近呢一個 d 乘 sin 90度之1，明唔明白？全 lambda，明唔明白 ？OK， 係咁嘅意思啦。咁咪得咯，有咗呢個數據咧，搞掂。咁我哋即刻 check 落呢個幾多話？睇下先，頭先你計咗啦嘛，d 係3.72負6次方啊嘛，咁咪3.72乘10嘅負6次方。lambda 幾多啊？納米6.630乘10嘅負9嘛，630乘10嘅負9納米啊嘛，啱唔啱啊？變翻米啊嘛。好啦，呢兩個隨然咧就好接近呢個，呢個咧係一定大過呢一個嘅。咁你計出幾多啊？我計出嚟大概約莫啦。呢個數字啊，就係5.9，約莫啦。咁即係 n 而家將來等於呢個系統咧，約莫係細過5.9。如果細過5.9，即係話個 n 應該最多俾你望到嘅係5咯。第5個 feature， 聽唔聽到啊？嗱，呢個就故事嘅背景，掂唔掂？會考㗎，佢會咁考你㗎，你要識計喎，清楚未？即係話咧，呢個畫面嘅例子咧，初步咧你要知下咩嚟嘅，寫啦嘛？記得有個納米，掂唔掂？嗱，咁我哋又再睇下第二個例子啦。好，咁我裝下呢個例子咯喎。今次用呢個光咧係綠色光，同埋呢個紫色光，佢個 wavelength lambda。OK。咁你一粒紅橙黃綠藍靛紫啊嘛，根據 wavelength 嚟講，紅光最勁嘅。OK， 咁而家紅橙黃綠咧都唔差，紫係最渣嘅，啱啊。咁個光線都穿過咗個咩啊 ？diffraction grating 又嚟嘅咯，係咪就係呢個 grating 啦？咁當時你今次咧 grating 咧就冇600咁勁嘅，每一個納米嘅距離，所以每一個毫米距離，毫米啊，就係200條嘅啫。咁陣間你要除翻200個咯喎，揾翻每一條同一條之間嘅距離啦，啱唔啱啊？咁你就揾翻嗰個咩啊？揾翻個 D 字啦，你記唔記得啊？一定要揾噶啦，唔揾唔得噶嘛，明唔明白？咁我點做啊？嚟咯，係咪？先講啦，正 grating spacing 係咩嚟噶？就係嗰個咩啊？罅位 D 啊嘛，就係呢個啦，啱啱唔使複雜嘅，就係呢個，就係呢一段咯。係嘛？呢個就叫 grating 呢個咩啊 ？grating 嘅 spacing 啊嘛，就係呢一段。咁好簡單除㗎咋？你睇有幾條 line， 你除翻幾條 line， 咁佢嘅 line 與 line 之間嘅距離就係嗰個 grating 一個咩啊？係 grating spacing 嘅就咁簡單㗎咋，所以唔使太複雜，明啦嘛？好，咁我想問你啦，成個嘅咩啊？成個嘅所謂叫做毫米嚟㗎喎，佢用毫米啊。今次咧呢一個咁嘅所謂叫做咩啊？係 transmission grating 呢個嘢嘅闊度啊，即係呢一嚿嘢嘅闊度，呢個 grating 個長度啊，可以咁講啦。佢用毫米啊，佢話咧每一個毫米有200條，咁當然啦，佢幾長我就唔理佢噶啦。總之每一個毫米，咁毫米變翻 m 先啦，係咪啊？一定咁做噶嘛，明唔明白？咁首先咧會點樣啊？除10啦，變成 cm 啦。再除100啦，咁即係話點樣啊？你1乘10嘅負3次方咯，咁呢個咪 m 咯，呢個 m 嚟㗎啦，你識撳啊？你撳得㗎，1除10變成 cm， 再除100變成 m， 咪就呢度咯，就係呢一個咯。有幾多個 line 200，咪除翻佢咯。哦，原來嗰個咩啊？係個 grating 嘅 different 個 grating 嘅 spacing 咧就係呢一嚿啦，10乘10嘅負6次方啦。聽到未？俾翻單位佢喎。好啦，第二佢話個 angular position of the third 第三個 order， 佢哋嘅 measurement 兩隻顏色呢個小心啲啊！佢要計兩隻顏色分別佢哋嘅 angular position 唔同顏色之下嘅狀態喎，咁你要針對翻唔同顏色佢哋嘅 lambda 啦，啱唔啱啊？好，攞條公式先啦，你知公式㗎，咪呢條啦 ，D 乘 sin theta n lambda。好，佢話 third 啊嘛，慢慢嚟咯喎。咁呢個係 third 咪3咯。好，第一個 lambda 係計翻咩光先？綠光係500，記得呢個納米嚟㗎，要乘翻10嘅負9次方，中咗。
見唔見到？好啦，先做第一個，見唔見到啊？三乘三係咩嚟㗎？係指呢一度，呢度指俾你睇啊！呢個三，係咪 lambda 500乘10個負9除個 D 係咩嚟㗎？啱啱計咗啦。你記住嗰個 D 係咩啊？個 grating 之間嘅 spacing 啊嘛，咪除咯。好，跟住撳機，撳完機 shift sign 咁計翻角度啦。你識計呢啲㗎係咪啊？嗱，你唔識即刻 call 我喎，你即刻話俾我睇，你唔識計我就教你咁撳機喎。咁啊計完啦，17.46。好，紫光相同做法，不過轉單位400，係咪啊？數字冇咁大啦，400照撳得㗎啦。shift sign 計到呢度啦，13.9。嗱，你有冇留意啊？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咧？留意啲乜嘢咧？當你通過呢一個grating 嘅時候 transmission grating 嘅時候，唔同光線走出嚟嗰個角度，佢都排到第三個嘅 bright fringe， 佢角度咧佢大啲嘅。咁即係暗示咩咧？紅橙黃綠藍靛紫。如果紅光佢個 wavelength 超大啊嘛，對唔對啊？佢去到第三個嗰個 fringe， 佢角度勁啲嘅。如果紅光咧，紅光佢仲勁啊！走出嚟嘅第三位嘅咩啊 ？bright fringe 仲勁啊！啱唔啱啊？仲勁啊！即係你要睇到第三個 fringe， 你個角度要超大嘅紅光，因為佢個 wavelength 係較大。咁呢個結論你要明喎，凡係你明唔明白啊？咁你試下到綠光咧，佢冇咁大啦。紫光最渣，所以紫光你見到嘛？13.89度咧，由呢度出發，13.89度已經走出呢個效果㗎啦。你已經見到咩啊？你已經見到嗰個第三個嘅咩 bright 嘅 fringe 㗎啦。跟住佢問你咯，請問兩個嘅 maxima 喺第三個 order 第三個 bright fringe 形成啦，佢哋之間嘅差異嘅角度幾多啊？冇嘢嘅，大減細啫嘛，超容易啦呢個，只要揾呢一個啫嘛。即係暗示咧，呢一個咧就17點幾，呢個咧13點幾，相差咪3點幾咯。明唔明白？嗱呢個咧要特別留意咯。識唔識？識啦嘛。嗱咁我哋想同你分享下呢一個位置啊。呢個圖畫上面想講啲嘅係啲乜嘢？你都應該見過下嘅。第一，假設一個白光正常嘅 send 過嚟咧 ，central maximum 咯，係咪啊 ？OK。咁第一個紅橙黃綠藍靛紫射過嚟，假設呢個有唔同顏色光，有冇留意？如果真係去到第一個 fringe， 紅光嘅角度勁啲嘅，紫光嘅角度渣啲嘅，對唔對啊？呢個你特別留意，係咪？佢都話啦，唔同嘅顏色光咧，好明顯嚟自有唔同嘅角度嘅層面，所以佢話第一個 for other 其他嘅 order maxima color spectrum 形成咗，所以佢話啦，如果你會見到 the higher the order 越高嘅 order， 你發覺咧就 wider spectrum 咧係越闊，啱啊！嗱，你明咩叫 wider spectrum 咧？就係呢一啲咁嘅 spectrum 咧越闊嘅，啱唔啱啊？係啊。嗱，呢啲窄啲，呢窄啲，越上咧越闊嘅，清楚未 ？OK， 明白。越近嘅話咧就會咩啊？越窄，係咁樣。理解。OK， 好啦，咁呢個咧要特別留意咯。OK， 好啦，咁跟住咧就喺呢個畫面上邊咧，咁啊同你玩多一個 grating 嘅嘢。嗱，咁整體 OK 嘅咯喎。好嘛？嗱，咁你識計嗰個基本嘅概念噶咯喎，得唔得㗎？可唔可以？可以嗱，我用翻個例子俾你睇下，好似呢隻啦。嗱，你見到嘛？俾個例子你啊，睇下識唔識計呢一個。第一，佢問你嘅 angular position fringe or the highest order， OK 啊呢個 the highest order fringe observed。嗱，你可以攞呢個例子計一計呢嚿嘢，睇識唔識計。咁你記得咯，用啲咩嘅公式啊？梗係識得啦，係咪啊？呢個公式好簡單啫，咩公式啊？希望記得。
佢用個咩啊 ？Flu and then cause a grating， 用 grating 啊，唔係楊氏嗰個啊。公式 D sin theta 等於 n lambda， 係咪呢一個啊？見唔見到？聽唔聽得明？嗱，佢係 blue 嘅噃，藍色、紅橙黃綠藍靛紫啊，係咪啊？紅光嘅 lambda 好勁嘅，好似係700，咁呢一個藍光咧就460啫，記得納米啊，得未？咁佢問你咧，去到最勁嘅 order 係幾多啊嘛？咦，又係嗰招喎，最勁嘅 order 啊嘛，睇下第幾個啦，唔計 n 咯喎，好 n 等於啲乜嘢啊 ？d sin theta lambda 見唔見到？我講過噶嘛，呢一個去到最高嗰個充其量係90度，但我哋冇90度噶嘛，90度係咩啊？水平噶咯喎，係咪先啱唔啱啊？之前玩過噶啦，如果你90度咧嚇死你噶咯喎，水平噶嘛，所以呢個係89.999咁上下噶嘛，所以佢一定係細個，但係好接近嘅90度，嘥90度咪之1咯，好接近呢個位嘅，啱唔啱啊？見唔見到？見到啦嘛，好，咁我要計嘅喎，第一 lambda 先，幫我睇計嘅 lambda，OK， 陣間逐個計下 ，lambda 點樣計㗎？460乘上10嘅負9次方納米啊嘛，啱唔啱啊？見唔見到？喂，咁個 D 咧，佢俾你今次唔使計咯喎，D 個 grating spacing 啊呢一個啊嘛，係啦，叻啦。10嘅負5咯，幾好計啊，對唔對？係嘛？咁嗱，我幫你計下啦。嗱，你撳機啦，陣間記得撳 sin 撳 n 啊嚇，開始啦。嚟啦，10嘅負5次方，10箭嘴負5，然之後除括弧460乘上10嘅負9，希望成功啦。21.7喎，好勁喎呢個。21.7啊，約摸係21.73，咁即係暗示咧個 n 應該咁上下，大概21，對唔對？哇嚇，都合理嘅喎，因為咧你個 lambda 咧嗱，你記住咧，紅橙黃綠藍靛紫紅光咧，可能你見到嗰個 n 能夠見到第幾個嘅 bright 個咩咧，係個 bright fringe 咧，最勁可能去到5、6個啫喎。因為佢角度，即係佢每個角度太大啊，係咪？咁佢而家佢21喎，哇，正斗，咁即係就合理嘅喎，其實合理嘅喎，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嗰個角度係越大，你能夠去到每一個 fringe 嘅角度越大咧，其實你見到個 fringe 幾多啊？好少嘅啫。嗱，你試下，我係每20度，我先見到一個 fringe。咁我要去到差唔多接近90度，係咪見到4個 fringe 嘅啫喎？5個都唔得喎，係咪啱唔啱啊？你諗清楚。嗱，呢個原理你其實可以理解嘅喎。嗱，你又望一望呢個，你嗱頭先你望下呢個咧綠光，呢個綠光嚟㗎，啱唔啱啊？紅橙黃綠藍靛紫啊，嗱呢個綠光，你望下佢能夠去到第3個嘅 fringe 係幾多度啊？17點幾。咁你試下去到90咯，嗱你計到嘅嘞喎，17點幾啊嘛，我舉例啊，即係第3個啊嘛，咁你除翻3啊，即係當6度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咁你90度除用15咯，差唔多14、15個 fringe 啦，啱唔啱啊？係咁理解嘅喎，呢啲可以係咪啊？你明唔明啊？可以咁理解嘅喎。嗱，咁而家你計出嚟21.73咧，其實你知唔知啊？我自己 feel 到嘅，大概嗰個角度嘅 angle 咧，你可以咁樣計嘅，90度着摸得㗎啦，約摸啊，除21.73都幾搞笑喎，4點幾度，係咪啊？即係每4點幾度你就見到一個 fringe 咯 ，bright fringe， 通過呢個咩啊？通過呢個所謂叫做光線，呢個咩光啊？我啱先講過藍光咯。嗱，佢真係問你啦，佢真係問你 angle 啦。嗱，你唔信啦，嗱，我啱啱計到嘅就4點幾，你嚟試下用公式計下，係咪真係4點幾咯？冇問題㗎，你可以試下計到嘅喎，啱唔啱啊？嗱，咁我點樣計呢個 theta 㗎？你咪照計咯。嗱，計咗啦，21.73啦，嗱望啦，好，
開始呢個啦，咁咪計咯喎 ，d sin theta lambda 對唔對？公式啫嘛。頭先啱啱計出嚟嘅答案幾多話？佢話21.73喎，好接近21.73喎，勁接近啊嘛，係咪啊？啱啱啊？佢問翻嘅 theta 係幾多咯？聽唔聽得明？係咪啊？佢21.73啊呢個係咪啊？咁你咪除咯，你咪將21.73呢一個，咁你最接近係幾多度啊？90度啊嘛，咁啊俾翻公式我啦，你計呢個 theta 係幾多？好，咁我做啦嗱，用呢個公式計啊，係咪你計到呢個 theta 幾多個咯喎？對唔對？好啦，你計啊，點計啊？點計呢個 angle 啊？翻隻 angular position reach of the 下最高呢一個嘛，去到最高呢一個喎，係 the highest 嘅 angular position 喎。如果去到最高嘅時候，你可以去到幾多㗎？接近幾多度啊？接近90度，係咪啊？呢個唔使計啦，好接近㗎喎。嗱，你唔使試下，你計呢一嚿嘢，你個 theta 幾多？21.73， 21.73乘個 lambda 就係460乘翻10嘅負9次方，除翻個 d 係咩嚟㗎？d 係10嘅負5次方，係啊嗱，見到嘛？然之後 shift sign， 哇，88點幾啊！嗱，我幫你計啊，你想計啊嘛，係咪啊？嗱，呢個我啱計出嚟呢個21.73，得唔得？當然我哋唔好寫21.73啊，因為你見到係第21個嚟㗎，唔好寫21.73。你記住，你要改呢個，因為73你見唔到㗎，你要改咩啊？21個，即係你要見到第21個嘅 fridge， 即係話假設攞喺呢個位寫過去，呢個咧係第21個，明唔明啊？第21個佢問嘅呢個 angle 幾多？佢講咩意思？明唔明白？清楚啦嘛？嗱，咁我嚟咯喎，公式用咗頭先嘅公式咯喎，即係你用原裝呢個公式，呢個寫21，啱唔啱？第21個啊嘛，嗱我做啦，開始啦，用翻呢個公式啊，一樣 d sin theta 第21個 lambda 啱唔啱？睇下你會最高去到幾多度？佢問緊你啊嘛， the angular position of the fridge highest 啊嘛。好，寫咯喎，個 D 係幾多啊？啱啱頭先你嘅咗個 D 係咩嚟㗎？ D 係 grating 之間嘅個 grating 之間嘅咩啊？係 distance 啊嘛，個 grating 咧 cos grating spacing 啊嘛，呢個咪 D 咯，講咗啦嘛。好，嚟咯喎，10嘅負幾啊？負5次方嚟咯，自己計咯，乘上 sin theta 梗係唔知啦，知就唔使計啦。第幾個啊？最勁去到第21個啊嘛，唔好明唔明白？第21個啊嘛，啱啱計出嚟噶嘛。lambda 幾多啊？嚟呢個係咪啊？乘咯喎，460啊嘛，幾多10嘅負9次方喎，係咪？好啦，撳機啦，咁你即時會撳到噶啦。好，撳呢個先啦，21乘460乘10嘅負9次方，對唔對？除翻10嘅負5次方。對唔對？好啦，睇幾多度？冇字啊 ，shift sign， 執啲數字落裏邊，結果去到75啊！哇，正啊！約莫75度，明唔明白？所以咧，你呢個 angle 咧就應該去到呢度，呢個 theta 應該去到75度啦。聽唔聽得明？所以咧，你會擺第幾個，你所形成嘅 angle 係唔同嘅，清唔清楚？要掌握喎，唔知再出聲喎，知道冇客氣，明唔明白？掂唔掂？嗱，希望呢個位置咧就嚟一頂先，應該呢個咧就啱啱你最新教嗰個部分嘅。我陣間睇下仲有冇時間咧，就將佢推前少少先。推前少少咧就係兩個嗰啲咩啊？兩個重疊嗰個。我琴日上次同你講咗個波啦，個波之間當佢重疊嘅時候嘅畫法係點咯？啱唔啱啊？兩個波嘅重疊畫法提過下少少啦，係咪啊？咁陣間如果有時間咧，我就錄多個片段俾你啦，關於嗰個前面嗰個波嘅位置，你聽住頭先我今朝早俾你個範圍先，好冇？嗱，希望都幫到少少嘅，記得留意單位。
明唔明白？咁呢個 Young's 嘅 sleep experiment 同埋呢一個咩啊？係 grating 係咪 plane transmission grating 呢兩個你要識咯？清楚未？你頂住啦，俾心機啊！OK。